大家好，今集我應一個網友問呢個着字係咪可以讀住？即係粵語經常講咪行住個住，呢個住字係用喺動詞後面，表示將個動作保持住嘅。除咗咪行住，仲有幫我抱住個仔、攞住個蛋糕等等。個網友有疑惑嘅係因為呢個用法咧，而家不論通語定係粵語，好多都寫呢個住嘅，但係呢個用法字典啊同古文獻咧係用呢個着字嘅。會唔會着先係粵語讀住嘅本字呢？講落去之前，請大家先按讚、訂閱、分享。講返個着字，佢係個多音字，喺粵語審音配詞字庫裏邊咧收咗3個音，分別係中入聲嘅着3個着、陽入聲嘅着燈嘅着，同埋音去聲嘅著作個著。大家見到啦，好多字咧都係一個字而兼有音聲同入聲韻嘅，呢個詞都係，不過變聲別義，唔同嘅聲韻就代表唔同嘅意義。呢度3個音其實唔係着字嘅所有讀音，喺中古兩本權威韻書裏邊咧，即係廣韻同集韻，仲收有另外3個音嘅，就係讀音上聲嘅主、陽平聲嘅廚同埋陽上聲嘅柱。其他音我唔講住，淨係講陽上聲嘅柱，因為佢讀柱嘅時候咧，假同呢啲柱。呢個都唔係我想講嘅，我想講嘅係着字咧，唔止可以讀柱，而係可以讀陽去聲嘅住，因為粵語讀陽去聲嘅字好少。根據韻書讀陽上聲嘅字，粵語多數都會作去聲讀嘅，所以有續上作去嘅講法。作陽去聲讀咧，個着字咧就應該讀住啦。事實上呢個讀住嘅音先係佢嘅古本音，因為說文咧就冇着字嘅。着嘅本形其實係呢個住，住即係筷子咁解，亦即係粵語叫一住菜兩住麵個住，所以着字應該有讀住嘅讀音嘅。咁呢個音我哋就加個二聲符，寫成咁。咁而家我哋成日講有將個動作保持住嘅意思嘅住咧，係咪應該寫呢個住先啱咧？係嘅，係可以寫呢個讀住嘅着字嘅，好似膠着即係膠住，因為好多文獻都係用着字表達呢個住嘅意思。又好似呢個例，吃着碗裏，看着鍋裏，其實就係粵語講食住呢樣又睺住嗰樣嘅意思。不過呢個讀住嘅着字咧，只可以話係可用本字。因為個本字其實就係我哋唔覺意攞咗嚟用嘅呢個住字，因為着字嘅動作詞續嘅用法係類似同音假借居住個住嘅。我哋睇下近代著名語言研究學者劉叔新對住字嘅解釋，大家睇到佢對個住字嘅解釋幾乎完全等同漢語大字典對着字嘅解釋。着字本來係筷子嘅住，後來衍生咗唔少意思，但係作為動作嘅狀態詞續咧，明顯係通住而嚟嘅。睇下一個通假嘅古例，呢個例嘅着字係應該讀住嘅，但係着字又有上聲嘅讀法，音同呢個柱。後人注釋咧就用咗柱嚟解呢個字啦。但係柱嘅滯留意思喺邊度嚟嘅咧？柱本來係久立嘅意思，立又係住，所以柱住其實咧係同源詞，更加證明柱呢個字咧係應該用續上作去讀，以住為聲先啱嘅。所以粵語所講表示動作狀態詞續嘅住字咧，應該係駐留個住。知道着同住係通假字，咁而家有人爭拗緊嘅呢個詞嘅讀音，或者就有新嘅認識啦。呢個詞入面嘅着字咧，多數讀住嘅，但係呢個詞義係解人民長住一個地方咁嘅意思。咁有人話長住就應該取附着嘅意思，要讀土着先啱嘅。不過而家知道着同住係個同音通假字，着即係住嘅意思，長住一地嘅居民係咪更應該讀住咧？呢個題外話我哋唔講，講返個主題。既然住字咧，古已經通作呢個着，現代行文咧，我哋應該寫已經通作嘅字嘅。用例就有呢啲。不過近代嘅通語同粵語咧，又多數用居住個住，即係佢個本字。我睇唔產生歧義嘅話咧，用是但一個字都得嘅。好啦，睇完啲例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個着字咧？因為係用喺動詞後面表示動作狀態嘅詞續。呢個用法咧，後嚟就發展成動作進行嘅時態助詞，咁就同粵語動作進行助詞所講嘅緊好有關係。究竟有咩關係呢？下集再講。臨走之前請大家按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今集開始，我會將過去發表過嘅粵語本字喺片尾度列出，記得睇晒先走啦。拜拜。